好啦，咁而家呢，就介紹我哋抽獎嘅 giveaway 啦。第一樣呢，就係呢兩支筆啦，咁支係好似白荔枝咁嘅圓筆嚟嘅，咁咧刨咗之後就係咁噶啦。第二份禮物呢，就係呢3個塗改帶啦，有2個嘅俏女孩嘅塗改帶啦，一隻橙色，一隻粉紅色嘅。然之後就有呢個修正帶啦，係連埋塗改液同塗改帶嘅，咁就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就係呢一個兔仔款嘅嗱，呢個有個塗改液攝咗入去啦，呢個係塗改帶，跟住呢，到時就係咁樣插埋一齊噶啦，就係咁。跟住呢，會送4張卡紙俾大家嘅童話封嚟嘅，首先就係呢2張啦，同埋呢2張嘅，仲有一啲嘅復古國家書籤啦，呢啲款嚟嘅，咁啲國家我都唔認得㗎啦。同埋呢，就會有一本糖果色嘅紫色簿，仲有一本就係屬於簡約風格嘅簿啦，就可以俾你做筆記嘅，好好用嘅。我用過裏面啲字呢係好寫嘅。最後呢，就係2塊面膜啦，咁就唔使擔心佢哋唔係啲好 cheap 嗰啲面膜啦，就我用過係好用嘅。呢一塊呢，用完第2日就即刻有功效㗎啦，佢就係紅酒面膜嚟嘅。同埋呢，另一塊就係清潔面膜啦。咁呢，雖然啲禮物就唔係好豐富，但係都係我哋嘅少少心意啦。就希望大家會鍾意同埋會訂閱我哋。咁呢，我哋遲啲呢就會開始 sell Gucci 啦，同埋就會 sell 啲文具嘅。咁就希望大家會繼續睇我哋啦。拜拜。